爸病咗啊！醫生叔叔話佢有癌病，要食好多藥丸，好辛苦喎。媽咪都好擔心，我都好掛住爸爸，好驚以後都見唔到佢。仁愛堂莊信儀援助癌症基金會幫助屯門醫院嘅癌症病人購買藥物，只要你哋每個月捐出100蚊，就可以為佢哋同埋佢哋屋企人帶嚟希望㗎啦。爸爸而家好返好多啦，媽咪話要多謝捐錢俾仁愛堂嘅哥哥姐姐。請支持仁愛堂莊信儀援助癌症基金。